我哋一齊同心禱告。主啊，今日係新嘅一年嘅開始，係新嘅。我哋弟兄姊妹一同嘅嚟到敬拜你，願你得着當得嘅榮耀，願你得着我哋一切獻上嘅讚美，願你永遠嘅喺每一個人嘅心裏面，你自己成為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神。每時每刻我哋要敬拜你，唔係喺今日敬拜你，係隨時隨地，無論喺邊度，我哋都敬拜你。每一日都係新年，每一日都係新嘅。願你喺今日嘅裏面，你親自向我哋說話，你使用一啲無能無力嘅人成為你嘅出口。願主耶穌基督你嘅恩惠與我哋每一個人嘅同在。願你感動嘅靈加倍嘅感動我哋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應該講恭喜發財先啱喎，大家好驚講聽呢啲說話係咪？啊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，幾激動嘅，特別企喺最後嗰一位鄭牧師，30幾年未見。舊年有機會佢到北美去啊，佢肯揾下我，哇！我好開心，我哋一齊有機會30幾年未見，30幾年嘅之後嘅今日，我30幾年咪喺香港過個年啊！因為我今日激唔激動啊？幾激動嘅，幾激又動係咪啊？人生冇幾多個30幾年，希望下一次嚟我30幾年係坐張輪椅上嚟。多謝神俾我恩典，俾我機會有幾間教會啊，叫我今日講道。但係鄭牧師更俾我呢個機會嚟沙田潮語浸信會，我嘅家嚟到講道，係首選，其他都抌埋一邊。對唔住，唔好俾佢聽到。剛才我睇呢段聖經。我唔知你大家好熟一段嘅聖經，熟到不得了，係咪啊？成日聽牧師講道，成日聽好多嘢。我今日就係唔係炒冷飯，係特別設計講嘅。其實牧師都好多道可以講，隨時拿起幾篇可以講。唔係，當我應承咗鄭牧師嘅時候，喺北美嘅時候，一路預備到而家。但係請你原諒我。我個白話而家越嚟即係粵語啊，越嚟越差。冇好耐冇用粵語講道，真係好耐。一般都係用其他語言講道。我講廈門話講道都好過講潮州話嘅。我從來未講過潮州話講道，我廈門話講道唔錯嘅。普通話講道、英文講道、西班牙講道都 OK。但係真係好耐冇用粵語講道，所以希望大家原諒我。如果我粵語講得好甩咳嘅時候咧，你多多包容。聖經今日時間好有限啦，我知道寫封信俾我嘅時候，我有其實好多料想影出嚟，但喺內地全部退翻晒，唔俾我傳啲資料嚟香港。唔係我好多圖畫、好多音響喺度嘅，咁但係今日我做唔到，請你亦都原諒我。聖經呢度一開始講一樣嘢，主啊，你世世代代作我們的居所，諸生未曾生出。地與世界你未曾造成，你係乜嘢啊？你是神。邊個咁有資格去咁樣做一個開場白咧？冇。聖經講係摩西去講嘅一段說話，大家知道摩西係邊個嗬？大家都知啊。其實摩西，我諗大家唔需要再介紹，大家都知道喺舊約歷史裏面。你發覺摩西係好重要嘅人物。我同一個猶太，所以現今叫拉比，其實佢喺法律學院教猶太法律，一個好好嘅朋友。同佢傾偈，我猶太人對摩西點睇法？佢話民族英雄、革命家。
並且係佢永遠嘅心中嘅一個偶像。好唔簡單，摩西喺猶太人嘅心目中今日都係。但係當我睇今日嘅摩西嘅時候，你會睇到一個好真實嘅摩西嘅背景。我好簡單嘅講一下，真係時間好有限。如果你睇聖經嘅時候，你睇嘅摩西咧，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唔簡單嘅人。嗰個唔簡單到咩地步咧？聖經特別喺使徒行傳嘅第7章嗰度，你唔需要打開，今日時間好有限，係形容摩西係出身於一個嘅點樣嘅環境。佢出世嘅時候，聖經形容佢係非常嘅俊美。希伯來書第11章重複嘅話係非常嘅俊美，但係喺聖經嘅裏面，其實呢個翻譯咧係唔得準嘅。信達雅，佢達到信同雅，但係唔夠達。我將佢重新翻譯。聖經嘅翻譯出嚟嘅係英文聖經，係翻譯到 no ordinary。我翻譯係脫俗非凡。摩西嘅一生係脫俗非凡，好唔簡單。一出世就脫俗非凡。40年，你睇《使徒行傳》第7章，講到佢40年喺埃及學盡埃及人一切嘅智慧，好叻嘅。學盡埃及人一切嘅智慧，特別係一個以色列人，好唔簡單。40年喺嗰度嚟學啊。而40年之後佢做第二樣件事係乜嘢咧？佢冇想到嘅，其實係一個殺人犯。我哋用現今嘅說話，殺死咗個埃及人，然後流離逃亡，去到曠野過呢40年，佢好期望係好平淡嘅過人生40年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喂，唔答嘅，俾啲反應啊！唔得噶，好想淡薄人生，好想平淡嘅過日子，唔得。神點做啊？呼召佢再出翻嚟，去邊度啊？去邊度啊？去埃及做啲咩嘢啊？救苦救難啊！去救自己嘅同胞出嚟啊！好唔簡單啊！聖經呢度講，你覺得摩西好矛盾嘅？佢話人生我哋經過嘅幾多年啊？有幾多年啊？70歲。若是強壯可以到幾多年啊？80。佢嘅一生幾多年啊？120年啊！40年喺曠野領導以色列人出埃及。你覺得呢個係一個英雄，係一個好叻嘅人，喺歷史上面成為一頁嘅一個以色列嘅人物，喺我哋所信嘅聖經嘅裏面，亦都成為我哋嘅一個敬拜嘅對象。但係你記得民數記講，佢做咗一件事。120年啊，為神去捱去做，佢可唔可以入到神應許去嘅迦南美地啊？得唔得？點解唔可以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死咯，考聖經咯，鄭牧師啊，主日學得唔得啊？你主日學搞成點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我背聖經，我唔睇聖經噶，試下背聖經，點解唔得？神吩咐佢第2次，當以色列人喺曠野冇水飲嘅時候，神吩咐佢話：以色列人喺度埋怨，喺度鬧神，埋怨摩西。神吩咐佢話：你向啲磐石講乜嘢啊？叫佢唔打水啊！邊有水打？叫磐石，話叫向磐石叫，吩咐磐石出水，出唔出到啊？出到，但係點出啊？打。佢攞起神俾佢嗰支拐杖，嗰支手杖係唔係拐杖？嗰支手杖，佢以為攞住雞毛啊當令箭啊，就咁打落去，連打2下，呢2下傷啊，傷成點啊？神唔俾佢進入佢應許嘅地方，怒氣啊！所以摩西呢度你見到佢話佢好認識神，所以呢度聖經第1節呢度會睇見佢係主啊，呢個字眼好有意思㗎，又研究一下。呢個字眼係用細草嘅，大草嘅我哋叫做英文叫 law，L 係用一個大草，然後其他嘅 ORD 係用細草嘅，好得意嘅。喺第1章呢度你會見到，同埋對唔住第1節同第17節。用咗同樣嘅細草嘅 law，3個名稱你真係要記得吓，我會考你㗎。law 咩叫 law？
係主人咁解。佢認為自己係亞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嘅神，神係佢哋嘅主人。摩西都認為佢係神嘅主人，所以用呢個細草。第二個我俾大家去認識一下，有幾有意思嘅。第13節，亦都係用 Lord，全部大草嘅。呢個大草嘅意思就好勁啦，勁成點咧？耶和華，咩叫耶和華？耶和華就巴閉啦，大草嘅，大草到不得了嘅。我諗牧師講道應該講過，解釋過咩叫耶和華。I am， 我是，咩叫我是啊？我是你唔好成日亂講，唔噏得出個。原來神話我是乜嘢啊？希伯來嘅意思係所有嘅嘢都我是，係我嘅，唔係你嘅。所有嘅嘢你睇得見、聽得見、摸得到嘅，都係我是，係講緊神。呢個第二個字應用呢個主啊。第三個字俾大家認識一下，第2同第17節呢一個字，摩西嘅稱呼係用神 God，God 三個都係大草嘅。呢個 God 嘅意思又好有意思喎，係乜嘢啊？點樣解釋啊？好有意思嘅，呢度嘅意思喺希伯來嗰個字 Elohim， 係講緊能力同埋權柄啊。摩西喺一章嘅聖經裏面個禱告用咗3個稱呼神嘅意思，你會睇見佢睇呢個神諸生世界乜都未曾出現，呢個神已經存在啦。我哋今日好感謝神，我哋見到呢一個神係我哋信嘅。諸生未曾生出，地與世界未曾造成，你是神。呢個睇見摩西對神嘅認識好深刻㗎。我唔知大家對神嘅認識點。我不斷學習認識。我今朝6點就開始走路啦，走咗2個鐘頭，由旺角走到尖沙咀。走完之後咧，翻去沖涼，即刻就講你啦。一路走，主啊，好奇妙！成條彌敦道一路走，落窩打老道一路走到尖東。我覺得神真係好奇妙，神好恩待香港，好恩待每一個人。變遷好多。但係見到神仍然係恩待我哋呢一個城市，屬於中國嘅一個地方。無論幾多風雲，無論幾多風雨，神仍然喺當中掌權。你相信一樣嘢，神喺度掌權。摩西睇見，但願我哋都睇見。當摩西睇見呢個時候，我哋發覺佢睇見神嘅無限啊！嗰個無限就係我哋人幾咁渺小咧，渺小到一個地步嚇親你嘅。神好無限，佢話乜嘢啊？佢使人歸於塵土，說你們世人要歸回。神點樣睇人啊？聖經裏面話，在佢看來千年如已過的昨日，又如夜更嘅一更。原來喺神嘅心目中，我哋咁渺小嘅，渺小到不得了嘅。我唔知你坐飛機有冇咁嘅經歷？我好多次空難又唔死得，真係好多次。舊啟德機場，尋晚同屋企人傾，舊啟德機場一架飛機直頭中咗落海，又有我份喎。我坐機尾，機頭嗰啲有啲人有事。有一次係桃園機場喺台北，如果坐遲嗰班機咧，成架車撐落入成個民居，成架飛機係冇晒。又經過過一次噶，有一次喺新加坡又係，嗰次又好慘啊！上咗飛機1分鐘唔夠，成架飛機裏面都係空，都係白霧啊！佢話飛機轉唔到翻轉頭，哇！轉唔到翻轉頭，全架飛機白霧，跟住冇空調、冇空氣嗰啲嘢。我話諗住啊，主啊幾好啊，咁樣直接上去幾舒服啊，係咪啊？好似轉回緊轉回喺度講個翁太喺度講嘅見證。其實與主同在，我其實期望呢一日嘅，瞓下走咗，坐緊飛機又好似370咁又走埋，幾爽噶嚇！我知道我係見住面，人生好多嘢我哋唔知道，喺嗰一刻，我唔知話每次見嗰啲飛機又上又落，遇到嗰啲氣流嘅時候，我好中意嗰個時候，我好中意睇人啊，睇隔離左右，真係咁噶，有啲揦住手，
去啦嚇，揦住一齊去啦，一齊去啦。有啲真係飆晒冷汗，有啲定喺度硬到乾晒，有啲嚇到成身汗。真㗎，有啲嗱聲寫書啊！我有時覺得唔好咁遲寫啦，早啲寫我愛你啦，咁樣係咪啊？到嗰一刻佢好多都寫我愛你㗎，我發覺真㗎。隔離就哇我愛你 ，I love you， 哇嗰個時候鬼咁愛嗰個，嗰架飛機冇事之後就劈咗佢張紙。啊！你覺得人真係好渺小，好驚，我哋好渺小。你唔知嗰一刻幾時我哋會走，係咪啊？冇人知㗎。你唔知，我唔知嘅。但係神原來喺度掌管呢一切，掌管呢一切。我哋唔知，神掌管緊你嘅生命。啱呢位阿翁太講，掌管佢生命，掌管你嘅生命，掌管每一個人生命。摩西喺呢度跟住睇見神嗰個無限同人嘅嗰個極限同埋有限嘅時候，我哋睇見嘅人係真係好無能。聖經裏面講最重要嘅摩西，佢經歷到神，睇見人點樣對神嘅，攞到恩典，但係忘恩嘅。佢呢度講到好多嘢。我哋今日嘅時間可能唔夠去講咁多嘢，但係我哋睇見呢段嘅聖經裏面講到人點樣對神嘅抗拒，對神嘅敬畏嘅唔夠。最重要嘅摩西呢度我睇，我哋再睇翻第90章。90章呢度講第10節，啱剛才所講，有乜嘢值得我哋去炫耀呢？佢話係勞苦受煩，轉眼成空，我哋就如飛而去。勞苦受煩，轉眼成空。人生有好多嘢，好多年輕人我見到。佢話聽啲大叔講道係好煩嘅，成日都講啲勞苦受煩啊，講下咩轉眼成空嚇，都唔知阿鄭牧師，我哋啲大叔講道係咁噶啦。呢個勞苦受煩，轉眼成空，人生你唔知。我剛才聽呢位姊妹嘅見證，其實我好想俾佢講晒，我唔好講啊。我知佢好多嘢想講。尋晚收到電話。兩個人離開呢個世界，尋晚，一個係中國人，一個係印度嘅朋友，一個47或者45歲，一個26歲，一個做下嘢，瞓低咗，救護車嚟到，佢哋話已經走咗啦。另一個喺癌症個病床掙扎咗3個月，終於佢話走啦，又拜拜。今年到而家對唔住啊，過年講啲嘢好似唔係好好。我認識嘅朋友或者弟兄姊妹，今日係29，走咗23個。我工作好多人好有興趣啊！有一位年輕人啱好叻，喺香港讀完香港大學，讀醫學院攞到醫學嘅學士，咁到美國去再讀喺紐約大學醫學院攞到佢嘅醫學博士，咁嚟我哋嘅機構做研究，一位醫生。咁佢嚟到嘅時候就同啲人講啦，我係香港大學 Hong Kong U 好醒啊，然後係 New York U 攞埋我嘅博士，我研究乜嘢乜嘢，咁佢有講介紹自己，咁一群嘅同事全部喺實驗室做生物科技嘅研究，呢群同事我哋喺埋一齊。咁我係唯一一個中國人，佢啱啱嚟係第二個中國人，80幾人，佢係第二個中國人。咁我同我傾偈，我傾偈話我點啊？
呢啲同事做咩㗎？呢個點啊，嗰個點㗎？我話冇啊，你慢慢認識啦咁樣。咁佢就覺得我自己研究咗啲好特殊嘅嘢，係特別係呢啲嘅病毒嘅研究，係感冒菌嘅研究。咁佢話我啲嘢應該可以用得着，我可以前途無限。咁佢問我呢班嘅人係咩人咧？咁我就最後都要介紹俾你識啊！我話剛才企喺嗰幾個着拖鞋添，短褲拖鞋喺實驗室嘅，着牛仔褲，嗰個着嗰件衫好似成世都唔洗咁樣，行埋喺身邊有一陣味嘅。嗰個女人嘅頭髮又長，你講打結嘅，唔知幾耐冇洗頭。哇！佢哋係咩㗎？咁我就要介紹一下啦。我話呢個係哈佛嘅雙哲學博士，研究病毒，研究咗15年。嗰個係耶魯嘅4個博士學位，嗰個係史丹福嘅2個啫，仲讀緊第3個。而坐喺最側邊嗰個頭髮打結嗰個咧，係劍橋過嚟，同埋喺巴黎2個博士學位。從今以後呢位醫生，佢唔敢同我傾偈。然後我哋人覺得我哋自己好得、好叻、好醒、好巴閉。我廣東人講幾好啊，幾塵。所以聖經對我哋好有意思。我哋出於塵土，也必歸回。對我哋廣東人好正。喺塵土裏面，所以我哋個個都幾塵，覺得自己好得、好有料。但係當你見到人原來喺度炫耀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唔敢講佢係錯啱嘅，但我冇睇見自己嘅好有限。聖經裏面講到呢一段好有意思啊！嗰個意思係點樣咧？原來我哋喺神嘅面前點解神會憤怒咧？聖經話呢度話，我哋會睇見自己嘅嗰啲嘅咩啊？喺神面前有咩啊？罪孽啊，同埋隱惡。呢度又好有意思。罪孽係睇得到嘅，我哋今日睇見我哋好多罪。隱惡又係咩咧？聖經呢度嘅中文翻譯又好斯文、好含蓄、好就住翻譯。我又將佢重新嘅翻譯，係英文聖經嘅翻譯係 secret sin， 隱藏嘅罪啊，唔講得笑。明顯嘅罪，可能你好驕傲，覺得好醒。好乜乜乜，但係隱藏嘅罪喺神嘅面前先至攞命。我諗大家都聽過好多消息，有人問過，有一個想信耶穌嘅人，又喺處掙扎緊，問我一個問題。對唔住啊，可能喺國外耐咗，講道好直嘅，中國人講道會就住，我唔就嘅。因為我覺得神俾我呢次可能鄭牧師係最後一次講道喺呢度啊，講完我冇機會翻轉頭，所以我盡講。我知道唔知係咪最後一次，唔係鄭牧師，對唔住，係我都唔知。我講完呢堂道出去又可唔可以再活，我唔知道，冇人殺我吓，係我自己唔知道自己會點，冇人知道。佢問我一個問題，特別係好幾個知名嘅神父。雞奸啲細蚊仔，喂，你點睇啊？點解佢哋會咁㗎？啱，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？89民運，某一個領袖，可能你睇到呢個新聞啊，喺北美講佢90年嘅時候民運出去，輾轉去到美國嘅時候。喺普林斯頓 Princeton， 同一個民運嘅人士喺嗰度，知名嘅民運人士，而家係位牧師。聽過呢個新聞未啊？佢俾佢強姦咗，佢又問我點睇啊？最近有嚟。
我答唔到，我唔識點答，我點答佢唔重要，最重要嘅，我哋裏面嗰啲隱惡。咩叫隱惡？咩叫隱藏嘅罪？係人哋睇唔到嘅。耶穌話乜嘢啊？當你見到一個婦人動咗乜嘢啊？嗰份淫心嘅時候，你等於乜嘢啊？你同佢犯咗奸淫。當你睇見一個靚仔嘅時候，一樣嘅啫吓。見到嗰個靚仔嘅時候，特別係有夫之婦，你唔好心喐喐噶，你一樣做緊同樣嘅嘢。有冇人睇到啊？冇。裏面嘅隱惡，裏面嘅罪啊，好多呢啲罪，人哋睇唔到嘅。你睇而家嗰個人喺上面，好似執得好正，好多隱惡噶，可能你睇唔到。唔好憑外貌，唔好憑衣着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生命裏面好多啲隱惡。今日過年呢段聖經好多嘢講，我知道時間好有限。今日過年，新嘅開始，聖經話我哋嘅一生不過係勞苦受煩，轉眼成空，就如飛而去。聖經亦都有講到另一樣嘅嘢，你睇下，我哋都喺神嘅震怒嘅裏面嚟到過日子。結論係乜嘢啊？一聲嘆息，一聲嘆息喺呢度意又係好靚嘅，翻譯一聲嘆息啊咁樣一聲。希伯來呢一個意義係一個名詞嚟嘅，係一個呼名嚟嘅，係一個叫慘叫嘅聲音，嗰個聲音，係咁啊！希伯來個意義喺呢度啊，唔係我唔夠激烈，仲可以激烈啲，係好慘嘅一種反應。你試過慘嗰種反應未？我試過，我見到我一個最好愛嘅弟兄，佢臨走捉住我隻手，我好唔捨得佢走，我好唔捨得佢走。咁我喺身邊就講咗，最後都同佢傾，講個笑話，都唔係好笑嘅，真係唔好笑。我話你又好啦，就嚟走啦，我仲有排捱，其實唔好笑嘅。你唔好笑，真係，不過我而家都真係有排捱嘅，我都唔知有冇，我都希望冇咁耐咧，可以捱早啲一聲嘆息咁啊，如飛而去咁樣，我都想，你都想係嘛？你唔好想住啊，後生嘅唔好想住啊，慢慢捱下先，一聲嘆息，我哋生命裏面勞苦受煩，無論你有啲乜嘢，你有一日，你等於冇啲乜嘢。好認識一個大家都聽過啦，內地嘅一個朋友，佢有一首歌搖滾嘅歌，我幾中意呢個名，一無所有，一無所有，一個無神論嘅人食滾一無所有。有朋友同我講，中國大陸好多神舟上太空，呢個唔係秘聞嚟㗎吓，係已經半公開啦。而家上去好多個神舟嘅太空人。落嚟之後啊，佢哋想揾神，上咗去喺下面佢揾唔到啊，佢上咗去落翻嚟之後，佢想揾神，你知唔知啊？大陸唔俾佢講呢啲嘢，全部封呢個新聞。佢哋好想見證，我上到去，我覺得有個神啊，落嚟想講俾人聽，真係有個神嘅。當你未上過，你唔知啊。嗰啲人上過，知道有個神。弟兄姊妹。喺內地呢幾日就係早一個禮拜，唔係呢幾日，早個禮拜喺度睇，好感觸嗰啲電視咧，講緊呢啲人香港冇呢個情景，好感觸。回家路上翻屋企過年，未睇見每一個對住個鏡頭，阿爸，我7年冇翻嚟，今年都唔翻得。阿媽對你唔住，我3年唔可以翻嚟，我喺出面仲要揾食，等我揾夠，我接你出嚟。對唔住啊，媽媽，我愛你。對住家人講呢啲，喺回家嘅路上，個個人想翻屋企，
香港人冇呢種感覺嘅，我哋好近，即刻揾阿爸揾阿媽，左鄰右里，佢哋有啊，我覺得好，個心裏面好酸，我哋好幸福，人生喺回家嘅路上。摩西話一聲嘆息，但係神俾我哋睇到神嘅震怒係因為我哋嘅罪，但係聖經又話俾我哋聽，唔使驚，神嘅怒氣不過係轉眼之間，神嘅恩典係乜嘢啊？一生之久。新嘅一年，我真係唔夠時間講，弟兄姊妹，我唔知你今日嚟到呢個禮拜堂，我哋一齊喺個教會，弟兄姊妹喺個教堂裏面成為一個教會嘅時候，新嘅一年，你有冇帶住好多嘅勞苦重擔坐喺呢度？你個心仲有好多嘢諗緊，好多重擔壓得你好辛苦，好多裏面嘅隱惡，人哋睇唔到，唔可以公開嘅秘密，壓得你好辛苦。你有冇？我唔知你有冇。無論生活上，無論乜嘢上，你有冇？聖經話求主俾我哋懂得點樣數算我哋嘅日子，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嘅心。係我最後要講完嘅。求主叫我哋懂得點樣數算我哋嘅日子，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嘅心。中國人我哋好叻，猶太人仲精彩。猶太人好，你唔知識唔識啲猶太朋友真係好識計數嘅。你同佢食飯請佢3餐，佢都唔請你食1餐嘅。我認識個朋友真係咁乞人憎嘅，所以我話明第4餐我死都撳住唔睇，睇下邊個走先。我真係請佢食3餐喎，佢次次都唔請㗎喎。佢好似乜嘢啊？嗰句說話叫咩啊？我哋個白話對唔住，呢個話係俗唔俗或者粗唔粗唔知啊？好似老泥咁樣嘅係咪啊？好似奉旨咁樣嘅。所以我話過第4次同佢食飯，我死都唔出，睇下邊個坐得耐。好識計猶太人，其實我哋中國人何嘗唔係好識計？聖經呢度話數算，其實數算呢一個字咧，用另一個翻譯咧係識得計。我哋今日識得計，你識唔識得計啊？我哋好識計，計乜嘢啊？我哋好識計，計你有啲欠我啲乜嘢，你對我唔住，你點樣對我差？呢個人點樣壞？呢個人點樣唔好？呢個弟兄姊妹乞人憎，嗰個領詩啊唱到走音，對唔住，唔係你。我去領詩唔知醒過佢好多，但唔係你，我絕對領唔到咁多詩嚇。嗰個講道咧唔知有乜係咪啊？由頭悶到落尾係咪啊？聽鄭牧師講道就精彩得多啦，係咪啊？咁請啲咁嘅人翻嚟講道做乜嘢咧？咁樣一個每樣嘢你啱，即係你見到每樣嘢你都唔順眼嘅，好多恩恩怨怨都係佢錯，佢嘅衰，人衰，衰無過犯，面目可憎。總之就數，屋企奶奶又衰，老爺又衰，阿爸又衰，阿媽又衰，阿妹又衰，個個都衰嘅，朋友又衰，同事又衰。哇！最好係邊個啊？大家好熟啊！又最好係自己喎，弟兄姊妹，你覺得喺度數緊呢啲嘢嘅時候，數唔好數呢啲嘢。人性我哋識數，我都識數啊！哇，邊個對我唔住，佢冤枉我、誤會我，好想向佢解釋，最後話唔解釋，無言。你一路咁諗呢啲嘢，你覺得你係咪好重啊？重唔重啊？嗰個又衰，嗰個又衰，嗰個唔乞人憎，嗰個乞人憎咁，個個禮拜嚟都聽佢講到啊！對唔住，講錯，個禮拜嚟聽領詩又對唔住，今日得罪晒全世人，所以我知道最後一次講到噶啦，係咪啊？你覺得個個都唔妥噶，個個都唔順眼噶，其實我哋生命裏面就係見到咁多唔順眼嘅嘢，嗰個重擔幾壓自己噶，你唔釋懷嘅，你會覺得好重。人生好計較，好計算呢啲嘢，但係摩西教導我哋懂得數算，唔係呢啲嘢啊！要得智慧嘅心，唔係得智慧諗下點樣去對付翻佢，
以眼還牙，以眼還牙，唔係去數算神嘅恩典。當你數算神嘅恩典嘅時候，你好輕鬆嘅。邊個誤會你，邊個得罪你，邊個對你唔住，邊個唔好，邊個唔順眼，你唔會，你好釋然，你覺得你好輕鬆，好自在嘅。試下去數算神嘅恩典，唔好數算別人嘅惡，唔好數算別人點樣對你唔住，你會好開心，你會走呢條路走得好舒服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係客旅，係咪啊？都係寄居噶。我今日呢套衫可能聽日就一齊瞓落去，又燒咗，又冇噶啦，真嘅，一切都係寄居，人生寄居，人生係客旅，有一日會過去。我哋喺回家嘅路上一樣嘅啫，但係我哋回去邊度啊？我哋回家路上係一個更美嘅家鄉。希伯來書講嘅更美嘅家鄉，我哋渴望嗰個家鄉。我哋喺世上只不過係瀟灑咁走一回，唔好帶住重擔去走一回。我哋試下新嘅一年可以嗎？你嘅學業，你嘅事業，唔好擔心，擔心乜嘢咧？可唔可以叫你嘅頭髮變白啊？可唔可以叫你白頭髮？唔好講啊，發光啊！你唔得啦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將自己嘅重擔交俾神，將自己裏面嘅我再隱惡喺神面前求赦免。你知我知，你知我唔知，對唔住，你知神知，求主赦免憐憫我哋，再一次得力。新嘅一年，每一日都係新年，喺我生命裏面，每一日都係新年，每一日都成日同人講黐黐地嘅。我等陣同你講係聖誕快樂嘅，我日日都係聖誕快樂，日日聖誕快樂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日日新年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未結婚嗰啲添，人人都咁開心嘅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係人嘅說話有限無能，求主你用你自己嘅說話喺我哋心裏面動你嘅工作。新嘅一年，我哋願意，我但願每一個弟兄姊妹都願意喺你面前重新去數算，係恩典。重新喺你面前，唔係背着重擔，背着勞苦，唔係背着病痛，唔係，呢一切都會過去。只有你永遠，從亙古到永遠，你係神，你冇改變，你係首先，你係末後。如果今日你仍然有重擔嚟到教會當中，你願唔願意話主啊？求你俾我哋呢一群勞苦擔重擔嘅人嚟到你嘅面前，得到你嘅安息，你嘅平安。你願唔願意有咁嘅心？無論你帶住幾多病痛，幾多心靈嘅破碎，幾多個傷痛，幾多個煩惱，幾多種種困擾你嘅麻煩，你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每一個都話主啊，你話你要使我哋得到安息，你賜嘅平安唔加上憂慮。你願意再一次話主啊，我願意將我嘅人生新嘅一年，我哋走得更加瀟灑，走得輕鬆。你如果願意，你可唔可以輕輕舉起你隻手？我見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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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見到。你願意嘅，請你再舉起你隻手。我見到，我見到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啊，我哋呢一群無依無靠，呢一群
走天路嘅手足弟兄姊妹，我哋交俾你，主啊，求你睇到嘅，你聽到嘅，你喺我哋生命裏面再一次動工，幫助，加力量，俾我哋走得越嚟越輕省，越嚟越有力量，一無掛慮，為主你作你嘅工。因為你話我哋每一日知道行善，我哋唔去行係問題。我哋睇見應該做嘅，求主俾我哋去做，唔需要轟轟烈烈，唔需要站在講台，唔需要去做啲乜乜嘅嘢，只係神住你嘅眼中，你看為應該做嘅，我哋就去做。我哋會蒙你嘅賜福，喺我哋嘅家庭，喺我哋嘅生活、學業上、工作上，每一方面上，主啊，求你與我哋同在。奉主耶穌基督名禱告，阿門。